功夫呢樣嘢㗎啦。差唔多你查牛津字典都有呢個詞語㗎啦。香港其中有一樣軟實力，其實就係香港嘅武打片，李小龍啊、成龍啊、李連杰啊、甄子丹、楊紫瓊，呢啲全部都係喺香港嗰度拍佢哋嘅電影，建立咗一個品牌形象。唔單止香港、日本啦、韓國啊，仲好多東南亞、North America 啦，全世界都係有個演場嘅。如果唔係我根本都唔係呢度嘅啦。80年代、90年代荷里活個個都覺得香港動作電影係一個潮流。呢10幾年我哋的而且確係已經好似被遺忘咗嗰樣嘢啦。係咪香港動作片已經過去呢？呢個係一個初衷。我哋點解我哋要拍火遮眼？我哋好唔好嘗試再闖世界？老闆俾我哋嘅要求好簡單嘅，佢希望一個香港武打動作傳統嘅精神嘅動作片，但係要有新嘅元素，叫做夢想成真。因為由細到大都好希望可以做到一套自己睇咁多呢啲武打片啦，好希望做到一套自己心目中有一個標準嘅動作片。希望可以將香港嘅武打動作呢個類型嘅電影可以再一次呈現俾全世界嘅觀眾。好啦 ，OK， we win， we win。9月嘅時候喺多倫多國際電影節嗰度有一場即係叫做世界首映啦。我記得當時喺影廳咧，大部分都係外國觀眾嚟嘅，好興奮。去到有一啲打嘅位啊，嗰啲佢哋真係覺得好似以前我細個睇 Rocky 第4集我喺戲院睇嗰陣時，真係個個都睇到有啲位叫啊、拍手掌啊嗰啲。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好直接嘅反應嚟嘅。嗰日就真係好開心嘅，好多時候咁啊嘛，我哋覺得好，人哋覺得唔好，即係呢啲係經常都會發生咁嘅事啊嘛。今次就我哋 surprise 係，我哋覺得好，不過人哋覺得非常好。Furious was perfect. I was loving every minute of it. It blew my mind. I didn't close my mouth for, I'd say, a majority of that movie. I was aghast and agape. Crazy action film. First Midnight Madness would not have it any other way. That was a relentless film, and I loved it. 一個好好嘅經驗，我亦都即係一個實驗咯，知道自己原來係成功啦，有啲嘢係做到啦。其實好多人都係哇 ，this film is insane。點樣 describe 呢套戲？跟住佢哋話 Holy shit， 即係佢哋諗咗幾日之後，一句 Holy shit。